大家好，我係花花。大家好，我係花生仔啊！花生仔啊，同你講一單新聞啦。阿 Babyface 同佢個女朋友 Nina 分咗手啊，哇，好似啱啱先拍拖冇耐啫喎。拍咗拖幾個月咯。咁佢哋咧就分別喺 IG 度回覆啦。Babyface 就話啦，經過最近嘅思考同埋對話之後呢，就雙方決定分開。本人回覆單身，美好時光不一定要天長地久。感謝 Nina 付出，祝福佢一切順利。而 Nina 呢，亦都喺佢自己 IG 度講啦，相信大家都知道，係啊，我同 Babyface 分咗手，感謝相遇同埋感謝過去嘅時光，請理解係我哋共同嘅決定，並給予我們一些空間，我會繼續投入工作，多謝大家關心，請勿擔心。咁啊，應該冇咩人擔心佢啦，因為佢哋分手應該係遲早嘅事啊。咁依家呢，過咗幾個月就分咗手，雖然我自己就覺得快少少嘅，因為始終因為 Nina 係網紅嚟噶嘛，咁佢肯定呢就諗住靠阿 Babyface 攞啲熱度啊，咁就紅啦，係咪？咁啊幾個月。咁得嗰幾個月，其實都冇乜熱度啊。不過又講真啦，Babyface 又唔係咩人物，基本上係得兩個情況係有熱度嘅啫。一呢就係啱啱開始咯，哇 Babyface 同人拍拖喎。第二其實就係呢個分手啦。呢一兩波呢，就係佢最大嘅機會啦。講真話，佢哋拍咗拖嘅時候都冇乜點樣留意佢哋啦。而另一個呢，令人好關注嘅點啊，就係佢哋有冇發生過親密嘅關係啊？咁我就覺得應該冇噶啦，同大眾嘅網民都覺得，因為好明顯啊 Nina 都係為咗上位啫。咁啊，有嗰啲攬攬錫錫啊，喺嗰個熒幕前面有錫過，已經算係咁噶啦，應該就冇再進一步噶啦。係啦，咁補充翻少少啦，以防呢有啲朋友就唔知道呢邊個係 Babyface 啊。Babyface 咧係曾經中過騙案啦，上東張西望，然後話自己 Babyface 咁可愛，點會冇人中意啊？而當時訪問佢呢，就係東張女神梁敏考 Maggie 啊，當時呢 Babyface 更加使出30日嘅攻勢，就話呢一定要追到阿 Maggie 啦，又以呢個當街下跪求婚呢啲咁嘩眾取寵嘅方法啊。咁當然啦 Maggie 係冇 show 佢啦，但係當時呢，其實 Maggie 都俾人話啦，佢都係靠住 Babyface 先有翻啲熱度啊。後來Maggie 參加女神配對計劃，Babyface 更加係有上到去個節目求愛嘅喎。不過當時 Babyface 就話啦，今次係最後一次嘅追求啦，如果呢 Maggie 都係拒絕佢嘅話呢，咁佢呢就會放手。當時呢都有好多人欣賞 Babyface 嘅，就話覺得佢好真摯啊，即係話終於肯放手啦咁樣啦。咁後來 Babyface 呢同咗 Nina 拍拖呢，阿 Maggie 呢都有同佢哋一齊合照嘅，即係都係好祝福佢哋啊咁樣啦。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呢，依家結果係點啦。阿 Babyface 呢就同阿 Nina 分咗手啦，而阿 Maggie 呢就喺女神配對計劃呢。除咗令到佢嘅人氣增加之外呢，佢更加認識到一位package 都唔錯嘅阿 Max 喎。Maggie 同阿 Max 呢好多方面都好合襯啦。例如 Maggie 呢一直都話想建立家庭啊，生小朋友啊，咁同阿 Max 呢嘅想法呢都係好一致啦。而且呢，阿 Max 呢又有一個唔錯嘅工作啦，佢係做律師嘅。同埋呢，見到佢哋兩個嘅互動啊，大家都睇得好開心喎。不過呢，佢哋依家仲喺了解階段，仲未呢官宣話拍拖嘅。同Babyface 呢咁快開始，咁快結束呢就有啲唔同啦。不過喺 Babyface 分手呢件事上面呢，又有另一個好搞笑嘅小插曲喎。喺 Threads 度呢，就有報道話 Babyface 分手啦。喺呢個時候呢 Matthew 就留言啦。佢就 tag 阿 Max 話可能又有對手啦，因為阿 Babyface 呢就有追求過 Maggie 噶嘛。喺呢個時候呢，阿 Max 呢有勁快回覆，佢就話啦，又唔好咁，跟住加個流眼淚嘅 emoji 啦。咁有好多網民呢都喺佢哋兩個下面留言回覆啦，就話啦，哇，你哋兩個真係唔使返工啊，點解成日都可以咁得閒四周圍回覆噶？亦都有人話睇好阿 Maggie 同埋 Max，
咁如果 Babyface 啊要追一早就追到啦，依家見到咁耐都追唔到，就應該係冇乜行噶啦。咁我都睇好阿 Maggie 同埋 Max 嘅。咁嚟緊呢，阿 Maggie 同埋 Max 呢就會喺通利琴行啊舉辦一個活動喎。嗰一個呢係一個親子嘅活動嚟嘅，又有教一啲禮儀啊、口才等等嘅，更加會派發佢哋兩個專屬嘅 M&M 紀念品添啊！我就好期待呢，佢哋兩個可以快啲官宣拍拖啦。你哋又點睇呢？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啊！如果中意我哋嘅分享，記得 CLS 我哋啦，拜拜。拜拜。